今日煮個生菜魚肉豆腐煲。咁呢度有鯪魚肉啦，320克，半斤多少少啦。咁一棵生菜，一盒雞湯250毫升，一件豆腐，一片拍爛咗嘅薑。咁我哋先加1茶匙嘅鹽喺啲水嗰度，跟住浸一浸個豆腐，浸佢幾分鐘。咁如果你唔用雞湯嘅話呢，用水都冇問題嘅。咁煮到呢啲湯滾嘅時候，我哋轉細火，咁啊落啲魚肉。咁落完啲魚肉呢，我哋可以開返大少少個火，等啲魚肉滾咗嘅時候呢，我哋就落呢個豆腐。咁呢個豆腐煮咗大約2-3分鐘呢，我哋就落少少油，咁加少少鹽啦，因為個雞湯有味，所以我哋加少少鹽就得㗎喇。咁加埋個生菜就可以上碟。咁可以加返少少胡椒粉落去。